減物減負，我哋應該係減嘅唔係幼兒園，而係應該減有啲離譜嘅小學教育。近排我哋成日睇新聞都睇到，國家開始整頓幼兒園小學化。經歷過幼小銜接嘅家長都知道啊，我哋應該要整頓嘅呢唔係幼兒園，而係小學。嗱，咁為咩咁講呢？你打開1年級嘅語文書呢，你就會睇到噶。原本我哋細個嘅時候呢，差唔多要用2-3個月嘅時間呢，先正學得晒嘅拼音，即係嗰啲 ROE 啊、EUU 啊嗰啲。依家嗰啲老師呢，只係用2-3個星期嘅時間呢，就全部都教晒，雞共腳咁樣呢，就急急啦啦教晒俾啲學生啦。甚至有啲老師呢，一個字嘅構成啊，即係嗰啲點橫豎撇捺啊，佢都係冇教嘅。嗱，咁問題就嚟啦，你喺幼兒園嘅時候呢，你就唔教識字，你就唔教計數，就連1+1等於2呢啲咁基礎嘅嘢呢，你都唔教，唔准教。但係你一到咗1年級嘅時候呢，你就猛灌俾嗰啲小朋友。雖然呢啲知識呢係好基礎嘅，但係你小朋友啊，一下子點會吸收到咁多呢？即係本來10餐飯要分10次去食嘅，你2-3下呢就要執飽佢。嗱，咁你碌柒啦，你當小朋友係 AI 咩？結果呢就造成呢小朋友考試嘅時候呢，乜柒都唔識做，就好似做數學題啊，你好多字根本都係唔識嘅，題目我都唔知你講乜嘢，咁我點做呢？唔識做又成績低，老師教學呢又好似撳咗快進鍵咁樣，2倍速度咁樣教嘅。嗱，你本身個初衷呢係唔想小朋友喺幼兒園嘅時候呢承擔咁多壓力，但係問題呢終須係要解決嘅。你幼兒園唔學，咁你1-2年級咪辛苦咯。咁好多家長見到小朋友嘅成績咁差，又唔想佢一直咁樣差落去，咁又被逼喺荷包嗰度呢揞咁多嘅錢出嚟補習，或者落咗班之後呢每晚加班加點咁樣啊同小朋友複習。嗱，就係專家咁樣一搞呢，家長更辛苦，荷包嘅壓力更大，小朋友又辛苦，連瞓覺嘅時間都唔夠瞓，咁玩啊更加唔使講啦，一啲舒緩嘅時間都冇。所以依家好多學生哥啊，俾話兩句呢，喐唔喐呢就話跳樓，就係因為學習壓力太大，冇得舒緩。所以啊，專家們，有陣有啲嘢呢，你收工之就好噶啦，千祈唔好俾咁多建議，千祈唔好俾咁多規劃。教育嘅減物呢，係要真正重視家長嘅意見同埋小朋友嘅睇法，唔係話喺辦公室嘆住杯茶呢亂咁噏就得噶啦。得啊得，唔得啊返順德。